原來我真係好好彩，即係我係覺得，係喎。我覺得，咦，點解我會顯化到呢一樣嘢嘅咁樣？咁我有個朋友啦，咁佢就話，佢覺得我係許個願啊，即係嗰個身體健康個願，佢覺得我係誒許得好，即係個 channel 個頻率啊，個 frequency 啱咗，而且所以佢就我想講一樣嘢嗬，你所謂嘅許願係咪？因為你所點樣講啊？誒、我唔可以講係期望或者期待或者乜 嗯 wishes 都好啦，因為你嘅嗰個 wishes 係咪？你嘅嗯祈願啊，your 嗯 prayer，your prayer，OK，佢嗯，唔係物質嘅嘢，所以咧佢啊嘅顯係啊，化會喺度啊。通同常物質埋我。嘅比較艱難啲。哦，同埋我亦唔係咧，我亦唔係去求緣，係我好執着，我好渴望要得到呢一樣嘢，而係我每一日好似變咗一個 daily routine 咁樣，我就去做但係你天使。嗰時做，但係嗰時你做天使靈氣係咪？你嗰嗯，時嘅身體狀況有問題冇？我當時冇覺得係有問題㗎，